Hello，又係阿 Cindy 真心話嘅時間啦。咁咧5日嘅 Medicine Festival 已經完咗啦。咁咧係又唔捨得嘅。呢5日裏邊啦，其實真係哇浸淫咗喺好多好多好唔同類型嘅音樂裏邊啦。咁亦都有音樂就會跳舞啦。然之後亦都有好多好多唔同嘅 workshop 啦，見咗好多嘅人啦。而大家都係有某個程度嘅一個靈性嘅修為啦，或者係有佢嘅光同佢嘅愛滲出嚟嗰種啦。咁所以其實成件事咧都係好滋養嘅。同埋個場地咧都係一個草地上邊啦。雖然今年嘅英國咧真係比較乾咗少少，同埋都幾熱，咁但係咧仍然係無阻大家去興高采烈咁去玩嘅。咁我都覺得自己喺呢個過程裏邊啦，係不知不覺咁樣被滋養啦，同埋被打開咗，同埋被啟發咗嘅咁。咁咧其實今日咧我就唔打算咧好詳細咁去介紹 Conscious Festival 或者 Medicine Festival 究竟發生咩事。咁但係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咧有啲嘢係我特別深刻嘅。咁我就好想將我最深刻、最感動嗰個啟發啦、嗰個智慧啦，就分享俾大家。咁希望有緣人聽到嘅話咧，都有少少嘢帶走，或者有少少嘢係被激發咁樣啦。咁話説啦，去到 Medicine Festival 大概係第3日左右啦。咁咧嗰日嘅能量唔知點解咧，就由一個之前好興奮、好想跳舞嘅狀態啦，去到慢慢降翻溫，就想休息啦，去翻滋養心靈嗰個狀態。咁所以一早就已經飲咗杯好好味嘅可可啦。咁咧重點就嚟啦。咁其實當我係唔覺意路過一塊草地嘅時候咧，就突然間見到個好靚嘅白色帳幕。咁出邊有個牌仔咧，就寫住免費嘅玫瑰祝福嘅分享咁。咁有人已經排緊隊㗎啦。咁我就覺得都有 call 嘅，咁我就可以一齊排隊。咁咧原來當我排到等到我嘅時候咧，其實佢係一個 guided meditation 嚟嘅。咁喺呢個 guided meditation 啦，我就預見到我嘅 ancestor， 我嘅祖先咁。咁個祖先咧就俾咗份好美麗嘅祝福我，係乜嘢咧？佢就係佢把雙手打開，然之後我就覺得自己係佢手上嘅一隻雀仔，可以高飛嘅雀仔。咁嗰刻咧係哇，好 feel 到嗰種好似係被祝福住、被支持住，去擁抱自己嘅夢想，去展翅高飛，去追求自己所嚮往嘅東西嗰種嘅祝福啊！咁係哇，直情係個心咧係覺得係俾呢份愛融化咗咯。因為嗱，你哋大家諗下，其實我哋嘅祖先啦，尤其是係亞洲嘅女性添啦，咁其實自由同我哋嘅距離不嬲都係好遠嘅，即係我哋都有好多嘅規限啦，甚至乎女人咧好多代之前其實都唔能夠點去出去呢個門口。但係我覺得作為一個女性，能夠喺呢一刻去真係想去邊度都叫做去到邊，呢一份自由其實係何其多麼嘅難得咯。咁所以我覺得自己係喺呢一個位置係真係好似一份好大嘅恩典同祝福。我有咁嘅能力啦，我有咁嘅資源啦，我有咁嘅空間啦，去自由咁去表達自己，去自由咁去我自己想去嘅地方。咁嗰時真係即係一感受到呢個能量咧，我就已經啲眼淚就喺度飆緊出嚟，好感動啦！即係而家去分享俾你哋嘅時候咧，都覺得有份好深深嘅感動啊！係真係覺得哇，真係我哋祖先咁多代裏邊，終於有一個女人係可以擁有自由，真係一份好大好大好大嘅祝福咯！咁亦都係因為咁嘅時候，就有一種感覺係哇，我真係覺得係要好珍惜呢份自由，將自己嘅光活出嚟，想做啲咩就去爭取去做啦，唔好再俾嗰啲舊有嗰啲嘅限制嘅思維啦、恐懼去捉住自己嘅後腿，掹住自己咯。同埋都唔止係去邊度，而係嗰種嘅表達嘅形式，即係自己都成日都好想好多嘢想表達，但係就有份恐懼，覺得啊呢樣嘢講咗出嚟會俾人 judge 啊，或者唔夠好啊。但係你又諗下，試下想像下，我哋好多代之前嘅祖先，其實連真係開把口講嘢嘅機會可能都冇，因為講緊係你當你去説出你自己嘅真相嘅時候，你有機會可能真係被斬頭，你會俾人殺，可能被暴力嘅對待等等等等等。而其實去到我哋呢代，我呢代嘅時候，我表達自己嘅意見，表達自己嘅真實，係唔會俾人殺㗎啦，都唔會俾人暴力嘅攻擊。咁都可能有呢一個言語嘅攻擊，可能都會有嘅，即係批評可能都會有嘅。但係你哋諗下，係已經比以前係安全好多好多好多咯。咁所以其實我都好感恩自己喺呢一個時代裏邊出世啦。咁當然啦，我都自己做咗好多好多嘅 inner work，你能夠有更多嘅空間、更多嘅力量，真係去擁抱呢一份自我表達嘅一份自由咁樣咯。咁跟住去到個 guided meditation 嘅後期啦，佢就將嗰個玫瑰嘅花瓣咧就掂喺我身體嘅唔同嘅部分。咁嗰 part 咧亦都係覺得好感動，就係嗰刻我完全覺得自己身體嘅每一個細胞、每一個部分都係多麼多麼多麼如此嘅神聖咯。即係冇一個部分係應該係令我哋係值得去羞愧。咁跟住又係咁樣啦，就喊咗出嚟啦。
咁其實成個過程咧都短㗎，係15分鐘之內就完成㗎啦。但係我就帶住咗好滿滿嘅祝福同埋好滿滿嘅感恩、好滿滿嘅愛就離開咗嗰個帳幕。咁我都好多謝有呢一個安排啦，因為其實都真係幾療癒到我。而家再一次同大家分享呢個體驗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嗰個能量咧，好似再一次喺我身體裏邊激活咁樣啦，同埋都係提醒翻自己去好好去感受而家擁有呢個自由咯，即係唔好覺得自己仲係好似有好多嘢困住自己、阻住自己。咁當然係有嘅，仍然有啲嘅 limited belief 啦，可能亦都恐懼喺裏邊啦，甚至乎仍然有傷痛喺我裏邊，都唔出奇嘅。但係都提醒翻而家嘅實相係，其實我哋真係可以好自由咁伸展自己，即係點喐都得。即係未至於點講都得嘅，都要 respect 嘅。咁但係其實我哋已經係一個好唔同嘅年代，即係唔好介人哋咁多嘅目光啦，唔好咁介意個成就啦。咁去嘗試俾自己更多嘅空間去表達、去創造、去經歷咯。即係我覺得其實真係唔係人哋唔俾你咁做，係自己唔俾自己咁去做啦。咁希望我喺呢個 Medicine Festival 得到嘅呢一份祝福咧，都可以送到俾大家嘅。咁承繼住呢一個 Medicine Festival 嘅玫瑰祝福啦，我都想再問下阿卡西記錄 Keeper 有冇啲乜嘢嘅補充嘅信息送俾阿 Cindy 同眼前嘅朋友咧？咁咧我見到咧好多個人啦，好似充卷咁啦，就綁住咗嘅。咁其實佢哋係唔想被綁住嘅，當然啦。咁但係又好似有種無能為力嘅感覺，就係好似有好多嘅約束啦。好似冇辦法伸展自己，即係好似啲手咧綁住，仲冇辦法伸展自己手腳咁。咁係咪真嘅咧？又好似假唔晒喎，好似真係有嘢綁住嘅喎。咁綁住係啲咩咧？就係好多人嘅目光啦，好多嘅定義啦，好多嘅舊嘅思維模式啦，好多呢啲咁樣嘅嘢咧，就綁住咗一個人變晒充卷，咁就喐唔到。咁咧，但係咧，咁都有一種好處嘅喎，我覺得係呢個好處咧叫做安全。好似咧，你咁樣隻手咧，即係個成個充電咁樣咧，咪唔會怕撞到人咯，即係唔會怕咁樣批踭啊，咪冇呢啲嘢發生咯，咁咪安全咯，咁咪舒服咯。咁但係呢個係唔係又真係舒服咧？呢個又唔係真係舒服喎。呢個只不過係好似喺 comfort zone 裏邊攞到一個舒適咁樣嘅感覺。咁我見到有啲人啦，就好想掙扎逃脫呢一個充卷嘅狀態，但係佢哋都覺得有啲困難，因為好似咧。即係佢唔覺意咧，隻手指咁樣突一突出嚟咧，都覺得有啲核突啊！即係啲腳趾喐一喐咧，都覺得幾驚俾人注意到啊！何況咁樣成隻手咁樣拎出嚟啊，再或者喐得大力啲啊，咁就會覺得係好誇張、好浮誇，同埋可能係就係好被注目，甚至乎係有攻擊性嘅一個作為嚟嘅咁。咁所以咧，啲人都係有一種試探嘅一個狀態，就係我點樣可以我伸手，但係又唔俾人發現咧？我點樣可以跳舞，但係又不被看見咧？咁但係又真係好難，因為你始終喺人群裏邊。咁我見到有啲人啦，都唔理啦，都揾緊啲方法，真係好想伸展啊。咁咧，於是乎咧，佢哋就去一啲，即係嗰啲人咧，就好似突然間就分咗類啦。佢哋咧就會有啲想伸展嘅人咧，就會走埋去另一堆有想伸展嘅人嘅隔離度。咁咧就會冇咁核突，因為大家都想喐下手喐下腳。咁咧又真係有幫助嘅喎，見到係就好似你同一班會做運動嘅人一齊做運動，一齊發開啲手腳喺度跳咁樣。咁咧，當大家一齊做嘅時候咧，咁就會變咗一樣好似好正常嘅嘢啦，就唔會再變有一張好核突啦、好奇怪啦，甚至乎係有一個冒犯嘅嗰種感覺就冇咗咯。咁但係有一堆人咧就唔知點解咧，好似有種好固執嘅能量喺裏邊，覺得最好即係最好啲人就唔好喐啦，即係嗰啲。我點樣形容我？即係總之，我覺得佢一見到啲人啲手手腳腳一發出嚟咧，就覺得係好唔舒服。咁點解咧？因為佢哋都好驚自己係變成咁樣，好驚嗰種失控。咁但係而同一時間咧，我都見到有一班人咧，佢哋仍然積極咁樣喺度伸展緊自己啦，係有啲慢嘅，但係都有成績。咁慢慢一路進展啦，就見到越嚟越多人啦開始伸展自己啦，佢哋開始喐到啲手手腳腳啦，開始可以扭動到自己嘅身體啦，開始去享受到呢份流動嘅感覺啦咁。但係硬係有種好驚俾人見到，俾人見到會覺得我好怪㗎，俾人見到好似即係好想匿埋啦，我都唔係好識形容添。但係佢哋就有一種好想收埋自己呢個狀態嘅感覺。但係咧，佢自己得自己知嘅時候，其實佢好 high。咁其實係好難見唔到，因為大家就喺隔離啊嘛。咁但係我就見到佢雖然喐都好啦，但係重量咧好似
就令到成件事冇咁過眼啦。我會形容為咁，但係又好怪，亦都有啲唔舒服，好似你又想喐，又唔想俾人見，又想喐，又驚俾人見，又想喐，又驚俾人見，好掙扎，但係都唔緊要，都擴展到同埋都喐緊。然之後又去到某一個位置啦，咁我越嚟越多人，我就見到佢哋都開始伸展自己啦，將隻手咧拉到好遠、好高、好長咁樣啦，覺得佢哋可以放到好大啦，可以好多空間去喐動啦咁樣。咁但係因為個地方都有啲細嘅，好似仍然有一種驚我喐到咁大會阻住人嘅感覺啦。咁但係原來咧，當大家好順住內心嗰個力量、嗰個流去喐嘅時候咧，係唔會撞到嘅喎。即係好似當你順住個心去喐咧，就唔知點解硬係剛剛好咁就掂唔到，就會有個空間喺裏邊去喐咯，繼續去喐咯。即使再細都好，但係硬係好似就係點樣都掂唔到咁樣嘅感覺。咁我見到大家都係嗰班人仍然係好努力咁樣去揾一個伸展嘅空間啦，開始有啲係耍功夫啦，隻腳係開始飛高咁樣啦，越嚟越多人做呢一件事。其實佢哋都有啲仍然係有嗰份驚喺裏邊，但係開始當伸展得多嘅時候咧，就有一種好爽嘅感覺，而呢種好爽嘅感覺咧係足以去抵消嗰份恐懼。咁我又再感受到越嚟越大多人做出呢個伸展啦，開始更加喐自己身體啦，去伸展自己啦咁。然之後就開始發覺，其實真係點解要驚咧？每個人都有一個咁神奇、咁美麗嘅身體，而我哋係好應該係同個身體建立一個好嘅關係，去喐動佢，去擺動佢，去欣賞佢，去活用佢，去透過佢創造個體驗，而唔係將自己包到成個春卷咁。咁我個畫面繼續見到啦，更多嘅人啦，開始展現佢自己，開始跳舞，開始拉筋，開始打關鬥，可以做好多之前做唔到嘅嘢。然之後突然間就覺得呢個就好似一個嘉年華會咁樣，好開心嘅一個 celebration 啦。阿卡西紀錄 Keeper 係好想大家去體驗呢一份自由，呢一份伸展嘅自由，呢一份擴展嘅自由，呢份表達嘅自由，呢一份點樣形容好咧？個畫面我見到啲人喺度轉得好快、好爽、好開心。我覺得我哋有啲詞窮，我只能夠用自由去形容而家感受到嘅嘢咯。但係個重點就係，我哋真係唔再係一個每個人都要成為春卷嘅時代咯。我哋可以擁抱呢一份伸展嘅自由，我哋可以體驗究竟喐動可以點喐，體驗自己可以係邊個，可以體驗好多限制裏邊以外嘅嗰個世界咯。一份自由其實係真係我之前冇，但係呢一世呢一刻嘅你能夠擁抱㗎啦，去把握機會，去享受，去感受，去體驗佢啦。係啦，跟住咧，阿卡西紀錄 Keeper 嘅信息就完咗啦。咁咧講完呢個信息嘅時候咧，其實我都有少少 relate 到一樣嘢係，之前咧成日都想好簡單拍一啲片係關於 movement 啦，同埋關於 flow singing 嘅。咁其實都有啲棘嘅，因為仍然都自己仲有嗰個恐懼被看見嘅部分啦，亦都恐懼被批判嘅部分，亦都有一個好嚴謹嗰個自己咧，就會喺度 judge 究竟你而家做緊啲乜嘢啊，好定唔好啊，靚定唔靚啊咁。咁但係當然更大嘅阿 Xenia 就會好明白呢個都係少少阿 Xenia 我嘅 ego 俾我嘅限制，我嘅 mind 俾我嘅限制咯。而其實去到 movement 又好啦，聲型都好啦，即係我所講嘅聲型並不是係傳統音樂系統裏邊嘅聲型，而係一種真係跟隨翻心裏邊自由流動嘅一種表達嗰一種嘅聲型。其實真係冇咁多框咯。而點解仲要擺咁多框俾自己去限制自己咧？咁樣聽到信息嘅大家，我哋一齊加油，好好咁樣去自由咁樣去表達我哋自己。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我哋下集見啦，拜拜。